Base 酒店，有個小運河俾啲靚仔玩。呢度都幾大，地方都幾大。而家1點鐘，咁啊頭先 check in 嘅時候咧 ，lobby 咧都好多人，多細路仔咯。呢度啲設施啊，都係為啲細路仔而設啦。呢個小運河，而家兒童嘅遊樂場咧，水上樂園咧，呢間又係兒童嘅遊戲室。啱晒啲靚仔喺度反轉再反轉。哇！呢度都有間 Less Relax 啊，不過得2個位。呢啲絕對係因為啲家庭客而設啦，兒童遊樂場。呢個園林嘅地方係夠大嘅，呢度仲有個小童嘅嬉水池，唔知成人嗰個係幾多樓啊？呢啲唔啱成人玩，成人可能係響唔知係幾多樓啊？就我哋ครับ Good morning。呢度就行返出去啦。幾宏偉嘅呢間酒店，太空酒店。